譚師傅，你知唔知道上次嗰條隔水蒸雞有幾人睇啊？唔知喎。 120幾萬嘅播放量啊！哇，咁啊真係要多謝啲粉絲啦！今日繼續做隔水蒸雞，但係咧今日我哋做一個升級版嘅，啱呢個天氣食嘅五指毛肚隔水蒸雞，同上次嘅做法差唔多嘅啫。反正而家咁嘅回南天咧，濕濕立立，加啲五指毛肚落去，成個人都精神好多㗎。嗱，俾大家睇睇我哋嘅五指毛肚啦，一聞落去咧好清香，咁呢啲五指毛肚先係靚㗎。最緊要咧，佢椰香味同奶香味咧都好足夠。嗱，如果靚嘅五指毛肚一睇就知道啦，冇聽過嗰啲咩硫磺酚啊等等啲雜七雜八嘅嘢分過㗎啦。顏色係好自然嘅金黃色。嗱，你睇啲橫紋咧，一圈一圈係好清楚嘅。睇完上次五指毛肚雞湯嘅視頻咧，買咗呢個五指毛肚，又可以整個隔水蒸雞啦。嗱，整隔水蒸雞咧一定要整個靚雞。呢個雞咧就喺市場買嘅啫。嗱，雞咧就首先睇隻雞肥唔肥滿，第二睇個籮柚圓唔圓，籮柚圓咧證明呢隻雞咧嗰個肉質係夠嘅。咁再睇下呢個紋路，好似隻底咁嘅一橫一橫嘅。大家摸摸呢個位置，呢個雞軟骨呢個位置，硬骨骨嗰啲就老雞，嗱依家就唔係嘅，軟軟地硬硬地咁樣，大家摸到。一般買雞就睇呢個啦。咁今日咧我哋要整呢個雞咧，首先咧有少少薑葱。呢個五指毛肚拎咗出嚟之後咧，呢度五六十克度啦。咁咧嗱一聲攞啲熱水去浸佢，等佢輕輕出味之後咧，咁到時蒸嘅時候一個味咧更加容易揮發出嚟。呢個隔水蒸雞咧，我要調一個味料。咁大隻雞咧就兩斤半度啦，半斤嘅頭好啦，唔好太多。咁啊味精唔好落，因為我哋食嘅雞嘅原汁原味啊，表面要捽勻佢先。厚嘅地方咧，你會稍微落多少少雞髀啊、雞胸肉呢個位啊，咁跟住到個籠裏邊啊，落一紮落去。但係有網友問過咧，隔水蒸雞隻雞使唔使飛水？其實唔使嘅。一飛水之後咧，佢緊緻咗咧，佢嗰個味啊等等都唔會入得幾多。飛咗水佢好難入味噶嘛，因為洗乾淨就得㗎啦。最緊要去晒啲黃衣啊同啲幼毛得㗎啦。大概咧靜止佢15分鐘，跟住落嚟咧雞咧就醃咗15分鐘啦。呢啲落埋啲料落去可以蒸㗎啦。薑葱就梗㗎啦，一定要落，增香劈聲。嗱，五指毛肚攞滾水浸過㗎啦，咁就喺個籠度個生粉水咧嗱開翻搞佢，因為沉底嘅，咁啊糊佢。大家喜歡啦，落唔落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因為我認為落一落咧會滑啲嗰隻雞。水鬼咧，我哋攞去放，上翻我哋就放個雞落去蒸啦。哇！放落去冚翻佢，開大個火。好啦，雞25分鐘，好啦。睇下雞熟唔熟，都係3部曲。時間收身，呢個骨咧收咗㗎啦。咁跟住再輕輕篤最後嘅呢個位置，冇血水出，基本上嗱滴出嚟咧輕嘅，咁隻雞就熟㗎啦。3部曲啊嗱，睇住嗱咁就搞掂啦。攤凍我哋就可以斬啦。好啦，好斬雞。雞裏邊嘅籠咧，煮翻個汁，煮翻滾之後咧，就試一試個雞汁。始終咧嗰個五指毛肚啊，嗰啲苦澀味啊，落少少糖落去，如果但唔好太多喎。食雞唔能夠甜嘅喎，甜就唔好食嘅喎。隔咗啲渣，隔咗啲雜質佢，同翻個原汁上去。嗱呢個時候咧睇到我哋落粉水嗰個漿嘅時候，嗰個效果啦。嗱呢個好靚嘅，有嗰個芡嘅喺嗰個感覺喺度。嗱食雞咧，我就中意食呢嚿嘅，開肚個位。呢個位咧，第一薄有味，第二咧佢係肉係少少啦，又有軟骨啦。呢度咧好多個嗰啲叫啫喱狀嘅嘢，好滑嘅呢嚿。大家睇完呢個視頻咧，記得買翻五指毛肚翻去做呢個雞喎。五指毛肚咧，喺嗰個視頻裏邊嘅小黃車就可以落單噶啦。俾譚師傅賺翻少少雞錢咧。OK，真係香喎，幾香喎都。